大家晚上好啊！咁咧就同大家咧就預告咗好耐咧，就話想整呢個泰式鹹肉雞飯。咁咧，但係就講嚟講去都好似冇咗件事咁。咁好啦，咁咧今晚咧就終於就真係整泰式鹹肉雞飯食啦。咁就同大家分享下我嘅做法係點啦。咁樣嗱，首先咧第一件事先至聲明啊。我呢就肯定唔係正宗噶啦，咁咧大家就唔好質疑我到底係唔係正宗嚇。不過呢，我就係用呢個係香港西貢區咧呢個巷仔啊，即係嗰條美食街呢，其中一間就已經開咗20幾年嘅，都30年啦，應該有30年以上啦。咁呢就係一間叫做滿泰小食。咁咧，我成家人，包括我啲兄弟姊妹，因為我以前咧就住西貢區嘅，咁所以咧就非常之喜歡呢一檔嘅即係泰式雞飯。咁佢啲泰式雞飯咧，嗰個汁咧就有少少同呢個正宗嘅即係泰式酸辣汁咧就有少少分別嘅。佢就已經在地化咗。咁咧就加咗一啲中國嘅材料落去嘅，咁我遲啲就會介紹下。咁反正咧，我今晚整呢一個即係泰式鹹肉雞飯咧，我就以能夠接近呢一間叫做滿泰小食嘅口味為基準。OK， 咁就正唔正宗大家唔需要介意啦，反正好食就得啦，係咪啊？咁好啦，咁介紹啲材料先。咁首先呢，就泰式雞飯呢，咁梗係個主角梗係要有雞啦，係嘛？跟住然之後鹹肉嘅，梗係有豬腩肉啦，係嘛？咁我個仔呢就好中意食我啲豬腩肉嘅，佢話：喂，老豆，你做得仲要比出邊嘅鹹肉要好喎，咁樣。咁點解呢？一陣間大家睇下我點做就知啦。咁我就笑笑口咁同我仔講，我話：喂，我嘅鹹肉之所以做得比出邊好食呢，只不過係因為我做完你即刻食啊嘛。出邊做生意點會同你即叫即整啊？梗係一早就預先炸定晒，然之後先俾你食啦。如果唔係佢點趕得切嗰個做生意個速度啊？係咪啊？咁就今日咧，雖然話食就好簡單，但係做起上嚟都幾繁複下，所以我先考慮咗咁耐。雖然我成日都整㗎啦，1個月總有一次食泰式雞飯，因為我中意食嘅，仔女都中意食，咁總有一次嘅。但係我次次都好懶，唔想拍視頻唔想拍片，就係因為咧過程當中都幾多嘢要注意下。好啦，嗱，介紹完個主材料啦，梗係介紹整呢個係油飯必備椰青，新鮮椰青一隻 ，OK。咁我中意買呢隻牌子嘅，點解呢？因為佢有飲管，同埋呢，佢只要一拍，好簡單就開咗個椰青噶啦，就唔使咧好似其他椰青咁攞把刀係咁剁係咁剁。咁我就唔係專業啦，所以我好難剁到個椰青呢，就剁得好嘅，驚佢剁到手啊嘛。咁大家認住呢個牌子咁就呢個佢本身咧有個即係快速即係開呢個椰青個口嘅，一拍就得噶啦，好簡單。咁通常呢個一隻椰青咧就煮大概5個量杯嘅飯，即係講緊煮10碗飯咁如果你話喂有啲人係食少啲嘅，咁即係少人嘅，咁需唔需要調校個份量？要㗎，減半即係椰青太多咧就太搶啦，嗰種椰青味未必係好事嚟嘅。OK， 記住一隻標準椰青大概可以煮到5個量杯嘅米，即係10碗飯嘅份量。咁除咗椰青之外，等陣間咧仲要加啲雞水嘅。好啦，咁當然有其他材料啦，有青檸啦跟住然之後有香茅啦。咁呢一次呢，因為我煮一隻雞，跟住然之後大概係斤半到，即係大概900克到嘅豬腩肉，咁所以呢，我用嘅呢個香茅呢，
就大概係幾多呢？大概係4支到啦。OK， 咁我嚟開雞水。咁嗱，有青瓜，青瓜有咩用呢？拌飯用嘅。我食飯係好健康嘅，一定有菜嚇。咁食泰式飯呢，就通常配青瓜啦嚇。咁有芫茜。咁芫茜個作用係乜嘢？個芫茜等間我嚟開泰汁嘅。本身呢，我自己呢就開次都一開就開1公升嘅泰汁嘅，然之後做個底我到時我等間呢，我撈嗰個泰汁嘅時候，我就會俾大家睇㗎啦。咁到時先介紹嗰個泰汁嘅材料。咁除咗呢啲之外呢，咁仲有呢就係我會有呢個係，咦？唔見咗？哦，係啦，sorry 啊，就嗱個泰雞呢，浸雞嘅時候要用南薑嘅香麻南薑啦嚇。咁其實呢係咪一定要用南薑？其實唔係嘅，用普通薑，即係我哋中國人用開嘅薑，普通嘅薑都得。不過呢，嗰個香味呢就冇咁濃烈，所以呢我就用南薑啦。咁浸個雞汁有啲乜嘢呢？標準嘅一個滷水嗱，咁可能呢正式嘅泰雞即係正宗嘅泰式雞飯就唔會用到咁誇張嘅，唔會用到咁濃郁嘅味。咁但係我先頭都講咗句在地化啊嘛嚇，咁變咗呢，我哋可以用呢個普通嘅白滷水嘅開法。咁呢呢個呢就係6蚊雞嘅啫，好少。不過呢就係一個標準嘅滷水包。即係話你去整泰雞嘅時候，你整個泰雞水嘅時候，你可以買一個標準嘅滷水包翻嚟，再加香茅，再加呢個係南薑 ，OK， 咁就可以好好味嘅。咁除咗係標準嘅呢個滷水包之外呢，嗱，我就好中意滷雞呢，即係整白切雞啊，整泰雞又好，白切雞都好，好中意咩嘢呢？落蝦米。咁其實點解會落蝦米呢？落咗蝦米之後呢，嗰個即係嗰個雞汁啊，就會鮮味好多。你唔需要落太多嘅即係調味料，譬如話雞粉啊，甚至乎味精啊，諸如此類。咁其實呢，我自己整嘅白切雞呢，我自己整嘅白切雞呢，我就中意落蝦米。其實個做法就有少少似貴妃雞。咁貴妃雞呢，佢係落瑤柱嘅。咁但係喂，大佬窮等人家，邊度有咁多瑤柱嚟啊？所以我係用蝦米啦。蝦米呢個蝦米呢就最 cheap 嘅啫，10蚊雞嚇，10蚊雞就夠用一次噶啦。OK 嚇，咁嗱材料呢就基本上介紹完畢啦。咁而家跟住落嚟呢，我就會慢慢咁去介紹呢個處理嘅手法嚇。咁首先梗係要滷咗隻雞啦，洗乾淨隻雞啦。然之後整個鹹肉啦咁樣，咁我就慢慢逐部分介紹，呢度就比較煩少少，亦都希望跟住落嚟呢，大家有耐心少少睇晒落去 ，OK？ 嗱好啦，咁呢就大家嗱而家呢我就開始呢就係處理呢個係豬腩肉先，因為呢豬腩肉呢，我哋係需要等陣間攞鹽醃嘅，咁但係醃嘅過程，即係醃之前呢，其實我哋仲要飛水嘅。嗱好啦，咁大家而家睇到呢，我就放咗2塊薑片嘅。嗱，咁大家如果熟悉我嘅人都知嘅朋友都知道嘅，我就比較中意用呢個凍肉啦，因為平啊嘛，因為我窮啊嘛，係嘛？咁但係代唔代表凍肉就係唔好食呢？其實唔係嘅，我哋有好多種處理嘅方式。其中呢，好多人呢就話唔中意用凍肉嘅原因呢，就係因為佢太重雪味。咁嗱，而家呢個過程呢，我就同大家介紹一下點樣去辟雪味。咁呢個係我自己嘅方法嚟嘅。咁如果大家將來有機會試到，亦都可以試下。咁大家都即係應該聽過坊間唔少亦都有唔少嘅影片去介紹點樣辟雪味㗎啦。咁我呢個方法呢，我相信就唔算係太多人用，我唔敢講係全世界唯一我一個用，但係唔算係太多人用嘅。咁我會用乜嘢呢？嗱，大家睇下呢個係乜嘢嚟呢？呢樽呢就係我個寶藏啦。咁用途非常之廣泛嘅係咩嚟嘅呢？就係青花椒。嗱，
青花椒咧，好多嘅廣東人或者香港人咧係唔係好識用嘅。咁青花椒自然有青花椒，自然咧就有呢個紅花椒啦。咁啊，紅花椒就即係我哋普通滷水用嘅呢個係花椒，八角裏邊嘅花椒，就係其實就紅花椒嚟嘅。但係我哋用嘅花椒，常用嘅花椒，只不過係其中一個品種啫。咁我而家用嘅呢一個青花椒，佢到底有咩特別之處呢？第一，青花椒其實就係大家成日好中意食嘅呢個係麻辣，佢嘅主要嘅成分 ，OK， 係紅花椒嘅親戚。咁紅花椒同青花椒有咩分別呢？青花椒呢，佢係個氣味非常之霸道嘅，可以霸道到點呢？你可以擺一細包嘅青花椒喺你嘅書包入邊擺日，我保證你1個月都除唔到陣味。佢可以嗰陣氣味可以霸道到咁嘅咁啊，除咗大家熟，所以咧，除咗係大家所熟知嘅攞嚟做呢個係麻辣嘅原料之外咧，我就諗到佢可以用嚟辟雪味。OK， 但係煮開咗嘅青花椒咧，其實你係一般情況下你係食唔到佢嘅麻辣味。OK， 但係佢嗰種霸道嘅即係嗰種氣味咧，係可以將嗰個雪味完全咁令到消滅晒嘅。OK， 嗱咁啊，大家記住咯喎，呢個青花椒咁青花椒由於佢嘅特性咧，所以佢比一般嘅花椒係貴大概4倍價錢到，係貴過紅花椒㗎。所以有陣時候食嘢咧就即係我哋咧就想食好嘢落少少本啦。除咗係原材料之外 ，OK， 啲香料都要嘅。好啦，而家咁樣做，咁我點做咧？就一般嚟講咧，就係落咗薑片啦，跟住大概係落1克到嘅青花椒 ，OK， 好啦，落咗之後就可以煮水咁呢度咧其實已經好大陣味㗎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之前我都講過啦，處理呢個腩肉咧，其實有2種方法嘅，即係飛水其實有2種方法嘅，無論你飛咩水都係飛咩肉類都係，一種叫冷水落，一種係滾水落。咁到底係冷水落同滾水落咩意思咧？我而家咧就冷水落嘅，啱啱開火，跟住然之後我就放嗰嚿腩肉落去啦。2嚿。咁平均一嚿就1斤到啦大概1磅到啦咁而家咧2嚿2磅啦，即係1斤幾㗎啦。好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上鑊蓋。咁稍稍再重複去介紹一下啦。雖然我有其他視頻都介紹過。咁點解嗰個有飛水豬肉或者飛水肉類有呢個係冷水落同熱水落嘅滾水落嘅分別呢？個分別就係，如果你想個肉質嫩滑，你就需要係冷水落。OK， 冷水落係會令到個肉質會嫩滑嘅。如果你想佢嗰個肉香更加濃烈嘅話，你就要滾水落。咁當然濃烈嘅肉香佢個代價係乜嘢呢？就係嗰啲肉類咧會比較容易柴皮，比較容易柴口。通常嚟講呢，喺咩情況之下我哋會選擇用呢2種方法呢？就係如果你炒嘅話，你就應該用冷水飛水嘅方式；如果你係用嚟燜嘅話，你就要用滾水飛水嘅方式。OK， 記住呢2種分別啦。咁其餘嗰啲太長氣啦，唔講啦嚇。咁先熄一熄視頻先，我處理隻雞再開翻OK。好啦，大家咁就我處理完嗰個即係腩肉啦，咁我醃咗咁擺咗入雪櫃。咁而家咧就要處理嘅係乜嘢咧？處理嘅咧就係呢個
嗰個雞水嗰個材料。咁咧首先咧就白鑊啦，嗱先頭我已經燒咗一陣鑊噶啦。首先白鑊啦，放咗啲蝦米，因為蝦米比較吸水多啊，所以放咗落去啦。跟住然之後咧，將浸過水嘅滷水料咧就擺埋落去一齊炒。咁咧喺呢個過程咧就炒咧白鑊炒咧就炒到佢咧就乾晒水為止。嗱而家咧就開始呢個係乾啦，咁咧我就收細火咁收細火咧就慢慢炒。咁通常呢個過程咧都要成7-8分鐘噶咁嗱，大家見到嘅就鑊入邊嗰啲材料。OK， 蝦米滷水料一齊落去，咁而家咧就閂細火咗之後咧就閂到佢即係差唔多熄火為止啦，咁就慢慢炒慢慢烘咁通常呢個過程就7-8分鐘到啦咁我而家我就熄機先等炒好咗再俾大家睇下嗰個效果係點嘅。好啦，咁而家炒咗一陣咯喎，咁差唔多得㗎啦。咁我就加咗啲南薑落去繼續炒。咁點解要加南薑落去炒呢？因為啲南薑咧炒一炒佢會更加容易出味嘅。咁大家睇到嘅而家咧就炒到咧嗰啲即係嗰啲滷水料咧就好似剛剛冇浸過嘅一樣，即係炒到佢乾晒水。咁樣咧就可以令到咧成嘢滷水咧就更加甘香嘅。OK， 好啦，咁而家聽到辣辣聲啦，咁即係其實就已經差唔多得㗎啦。唔好炒得太過分喎咁炒到佢剛剛好就得㗎啦。因為如果太過燶嘅話，呢啲咧呢啲咁嘅即係滷水料咧就會出苦味嘅，咁就唔係咁好啦。OK。好啦，咁先頭就已經炒完呢個係即係呢個滷水料啦，跟住然之後就將佢紮實記住紮得實啲喎，因為點解咧？就算即係呢啲咁嘅湯袋通常都係大個，即係會係大個啲嘅咁我咧就會係有咁實紮得咁實，即係總之摺埋佢啦。點解咧？因為等陣間咧，如果煮滾咗嘅時候咧，呢啲料咧同埋個袋係會膨脹嘅。咁如果你紮到佢實一實，即係當佢3寸金蓮咁樣紮住嘅話咧，佢就會即係啲嘢就會走到周圍都係㗎啦。得呢個滷水包啦，放落去啦，跟住然之後咧，呢個係香茅啦，呢度已經有4-5支㗎啦，5支有大細細5支，我當佢4支啦。咁咧你見到大家見到嘅呢個頭咧，我係拍過嘅就等佢容易出味一啲跟住放落去跟住然之後通常咧好多雞咧就唔係好夠色，即係點講因為你始終都係雪雞啊嘛，咁咧就唔係好夠色嘅，咁所以咧我會加黃薑粉。OK， 黃薑粉好難對焦俾大家睇下黃薑粉。OK， 咁咧就唔使多嘅，求其放少少落去，大概係半茶匙到啦，就已經好夠㗎啦。咁呢個就係放落去啦，跟住然之後咧我會落一包呢個係雞嘅濃湯寶。咁濃湯寶咧就比放雞粉好嘅，因為佢個味咧就溫和一啲，就冇雞粉咁搶味嘅咁濃湯寶俾大家睇下，濃湯寶 OK。咁通常咧一落火嘅時候，你就可以調晒味㗎啦。通常我大概即係炆嘢嗰啲咧，我通常咧滷水嗰啲咧就一開火，即係一落去咧，我就所有嘅醃料都放晒落去。咁而家咧呢盤水咧大概係有3000 cc 度，咁3000 cc 咧就1000 cc 就加1羹鹽
OK， 跟住然之後1000cc 加羹鹽，咁而家3000cc 就加3羹啦。OK， 咁同樣地啦，糖都要加翻落去3羹，均勻翻佢。咁基本上咧，呢個白滷水咧，嗰個調味就完成㗎啦嚇。咁其實就雞水，因為如果真係白滷水就唔會放黃薑粉啦，係咪？咁但係因為想啲雞皮靚啲咁所以先放黃薑粉嘅啫。OK， 咁等陣間落雞，我先再俾大家睇下有咩要注意嘅地方嚇。咁暫時熄一熄機先。好啦，咁咧就我俾嗰啲雞水咧就已經係滾咗超過20分鐘㗎啦。咁我先頭落雞嘅時候一下唔記得咗開機啊，咁所以咧就大家見唔到我落雞嗰個即係嗰個動作。咁其實都係冇咩特別嘅，都係咁樣落啦。咁你見到我翻一翻隻雞，咁我通常就落完隻雞啦，跟住要再翻滾啦。咁個雞背都仲未掂到水嘅。咁呢個時候咧，我就就翻一翻佢啦，等佢另外一邊都受熱啦咁樣。通常咧似你白切雞，我相信我哋香港人都家常便飯㗎啦，亦都知道點樣做。咁要佢見血定唔見血咧，其實大家都知道個技巧喺邊一度。咁但係咧處理泰式雞咧就唔好似我哋香港人咁樣，一定叫做見血先至係叫做係即係叫做係好嘅。咁因為咧泰式雞飯佢要拆雞肉出嚟嘅，咁所以咧就最好就唔好見血啦。所以咧喺做法上邊咧嗰個係同我哋廣東嘅即係香港嘅白切雞係有少少分別嘅。咁就係放咗隻雞落去啦。由得佢而家大家見到喎，由得佢大滾。咁大滾幾耐咧？大滾大概係揭開蓋啦，大滾大概係10分鐘到。然之後熄火再焗佢20分鐘，咁就 OK 嘅啦。即係成隻雞要整完嘅咧，就大概係30分鐘到。好啦，咁咧喺呢個時候咧，我會落少少酒落去嘅嚇。咁可能大家會問，喂咁你隻雞需唔需要事前要處理過㗎？要㗎。咁我之前咧都曾經喺 Facebook 咧就同大家分享過點樣整白切雞，可以令到啲雞肉緊緻啲令到佢滑啲、爽啲。有咩辦法咧？就係洗雞之後，清潔完個內臟之後咧，就攞鹽省勻佢全身，然之後再用呢個係小蘇打，即係 baking soda。大概係1至2茶匙到，就省勻佢全身。而呢個過程咧，就需要大概5分鐘到，即係話你唔係搽勻佢全身，由得佢放喺度就算嘅喎，而係咧不斷咁同佢按摩，大概做咧呢個動作大概係做5分鐘到。咁喺呢個過程當中咧，就可以令到啲雞咧係會出現呢個脫水現象咁然之後咧喺咁嘅情況之下，就會令到佢咧就係更加係嗰個雞肉就更緊緻咁我而家咧就已經較咗時間㗎啦，咁繼續大滾啦，揭開蓋咁10分鐘響鐘，我先會熄火，跟住焗。OK， 基本上呢個滷雞即係滷呢個白切雞個過程就係咁樣。OK，咁就暫時我又要熄一熄機啦，因為我都預計因為太多繁複工序要做我都預計呢個視頻好長，盡量爭取時間啦。講完重點就收聲。OK。好啦，大家咁咧就隻雞咧就已經滷完啦，就已經係浸完啦。咁啱啱響個鐘。咁而家咧跟住落嚟，我哋就要處理呢個係油飯。咁咧就其實整泰式雞咧，或者係泰式鹹肉雞咧，其實最重要嘅就係2樣嘢。第一個就係泰式嘅酸辣醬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整個油飯咁我而家咧就同大家去即係分享一下點樣去整個油飯會好食嘅大家都知道啦，隻雞要清潔啦，係咪？清潔當中咧，其實佢個肚腹腔咧就會係有呢個係雞油嘅。咁咧我哋搣咗個雞油出嚟，唔好浪費喎，唔好抌咗佢喎，因為雞油咧喺呢個係油飯當中係佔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位置嘅。
好啦，嗱而家出煙咯喎，跟住先落少少油啦。嗱，咁其實所謂嘅少少油咧，我呢度已經講緊嘅落咗成3-4湯匙噶啦，係咪3-4湯匙啊？係啦，3-4湯匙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放嚿雞油，好少嘅啫，每嚿雞唔多㗎。跟住收細火，慢慢煎佢。咁咧等嚿雞油咧就出味啊！咁點解要放咁多油咧？咁樣咁話有名俾你叫油飯啊嘛。咁其實咧太多油咧我都聽下人講嘅，太多油好似唔係好健康。但係放太少油係咪就係好事咧？咁亦都係我成日講嗰句啦。例如你好多菜式咧，好多菜肴咧，你係冇辦法即係少油嘅。佢該放幾多油就幾多油噶啦。該放幾多油就幾多油㗎啦！你唔可能話喂，因為一句説話喂少油健康喎，所以我就放少啲油唔得嘅。咁我試過咧就放少啲油去整個油飯咧，成個油飯就唔好食嘅，就烘嘅咁所以咧，大家喺整油飯嘅時候咧千祈就唔好咩唔好吝嗇你個油咁我呢個份量咧講4湯匙講緊嘅已經係煮緊5量杯嘅米㗎啦。好啦，咁然之後咧而家咧大家睇到嘅我整嘅呢個係蒜蓉啦。咁呢個蒜蓉咧大概係1包蒜頭到，即係一個完整嘅蒜頭包1包蒜頭到。咁蒜蓉都係啦，太過少又係唔得，咁太過多咁視乎你喜歡啦呢個時候咧，我哋要炒到佢咧變成黃金蒜咁樣咁其實大家都睇到嘅，我而家整個蒜蓉咧，呢個炒呢個蒜蓉咧，其實已經係好似係炸蒜蓉咁噶啦咁都係嗰句啦，大家千祈唔好覺得我哇呢度你又放咁多油，喂真係唔好意思我試過放少油㗎，不過真係嗰啲油飯好難食咯咁其實相對於5量杯嘅米嚟講咧，呢度4湯匙嘅油真係唔算多咁加埋呢個雞油嘅雞油香味咧，突然間嗰個即係油飯就會好好味㗎啦咁咧而家咧啲蒜蓉我就不斷係咁攪啦。咁我就唔關機字啦。咁呢個因為我覺得都幾重要嘅，咁所以咧我就俾大家睇下，到底我點樣去起嗰個油飯個油底咁記住咯喎，嚿雞胸挖出嚟嘅雞油唔好抌攞嚟炒蒜蓉咯，記住喎。跟住之後油咧就唔可以太過少 ，OK。好啦，咁炒到咁上下話好香嘅蒜蓉味啦，咁嗰個雞油咧其實就可以抌得㗎啦。大家睇到嘅我就唔 zoom 埋個鏡頭啦。呢部機可以 zoom 嘅，俾大家zoom 盡啦，俾大家睇下嗰個蒜蓉。咁而家咧就差唔多啦，就唔好俾佢啲蒜蓉整得佢太乾咁可以抌咗嚿雞油啦，差唔多得啦。咁熄得火㗎啦，見到佢。差唔多有7成8成左右都變成黃金蒜咁嘅樣，咁其實基本上就 OK 㗎啦。大家我個邊嗰度睇唔睇到炒到佢又唔係脆卜卜嘅黃金蒜，但係佢表面又要金香。好啦，跟住我哋就熄得火啦，熄咗火啦已經。好，跟住然之後咧。我就同大家睇下我點樣調校嗰個油飯咯喎。地方淺窄冇辦法，所以我唯有就住地方啦，大佬香港
寸金踢到係咁上下噶啦。嗱好啦，咁就然之後炒完咯喎，將所有嘅嘢所有嘅蒜蓉全部擺晒落去嗰啲飯嗰度，煉油放晒落啲飯嗰度。今日我啲蒜蓉就炒到老咗少少啦。通常我拍視頻都唔係最好狀態，冇辦法，因為一邊要講嘢，一邊要顧住火都幾難，都當係一種考驗啦。但係都唔難食嘅。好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而家我哋而家咧就放完蒜蓉咯喎，跟住然之後咧要放鹽㗎嚇。咁就大概係而家我有5個量杯啊，放兩羹鹽到啦。跟住然之後咧，俾大家睇下個椰青個椰青。咁我中意呢個原因咧，就係個椰青咧，佢有個方便係一個掹咗出嚟，跟住然之後一拍落去大家睇到好清脆，啪一聲。咁咧呢個椰青咧就開咗㗎啦。就唔使話好似即係嗰啲原始咁樣話攞把刀劈，我劈過好多次，啲仔女都笑我，哇老豆你做乜嘢咁驚青啊？我話冇辦法啦，大佬我驚劈親手啊嘛。好啦，跟住然之後俾大家睇下，咁咧呢個好方便嘅即食即飲椰青，跟住然之後啜一啖，攞個手指公對住佢。跟住反轉，佢就會自動咁，聽唔聽到？佢就會自動咁樣倒啲椰青出嚟㗎啦。咁咧，大家記住個份量咯喎。如果大家係即係少人食嘅，譬如話煮2粒半米2公婆食2餐或者係食1餐。咁個椰青半個好咯喎，唔好多喎，唔好以為椰青俾得越多就越好喎。其實太多椰青咧，嗰個椰青味咧就會搶晒油飯入邊嘅其他嘅味道㗎啦。咁太過多嘅椰青咧就唔係咁好嘅。咁而家我5粒米，所以我就成個放晒落去。差唔多啦。差唔多都冇啦，咁我不斷咁樣即係掹長嗰個調整嗰個吸管啦，調整嗰個飲管啦，咁就可以將佢個底嗰啲都調晒出嚟。好，冇啦，差唔多啦，好啦喎，完啦喎。好，咁我倒完啦，差唔多冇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要係落呢個雞湯，咁咧就用翻係浸過雞嗰啲雞湯。咁大家而家明白點解嗰啲泰國即係雞飯嗰啲專門店咧，嗰啲油飯會黃色嘅咧？當然係好睇係其一啦，其二其實大家都係貪方便。用翻佢本來嘅雞湯去煮飯。咁落水嘅份量係幾多咧？咁正路咧，入過廚嘅都知道㗎啦。咁就係即係唔好話有分新米舊米之分啦。如果係新米嘅話咧，放水係少啲嘅。咁如果係舊米嘅話咧，就放水會多啲嘅。咁但係我提點下大家一樣嘢，就係你煮油飯咧，係就算係新米都要俾足水嘅，即係話你用5粒嘅量杯，你就用翻5粒嘅水嗰個份量 ，OK？ 明唔明白？咁呢個係好緊要嘅。好啦，咁我就攪勻佢啦。咁點解要搞啲飯咧？因為先頭我落咗鹽啊嘛，
所以咧要攪勻嗰啲米水佢。咁啊攪勻咗之後咧，咁啊差唔多啦，咁就可以攞落去煲啦。OK， 大家如果喺呢個步驟有疑問嘅話咧，點樣煮一個好嘅油飯嘅話咧，都可以即係提問嘅。你知啦，我嘅性格就唔希望話即係講到斷截禾蟲咁樣，講到唔清唔楚，然之後咧大家跟住佢一齊煮咧，就煮唔翻個味道出嚟。OK。咁啊嗱，到呢度為止啦，我又要熄機啦，因為仲有下一個步驟要做嘅。好啦，大家咁咧就先就處理完嗰個即係滷完隻雞啦，跟住然之後咧亦都煮完個油飯啦，煮落個油飯。咁而家要處理乜嘢咧？就處理嗰個鹹肉。咁我之前咧喺 Facebook 咧都同朋友分享過嗰個半油炸嘅方式㗎啦。OK， 咁咧而家咧我就真正拍一個視頻俾大家睇下點為之半油炸。咁半油炸咧就話落油咧個份量就相對於煎係多啲，但係咧又相較於炸嘢咧又要少啲。咁我先頭咧開機之前咧，其實我已經係燒紅咗隻鑊㗎啦。OK， 咁其實咧半油炸就處於呢個油炸同呢個係煎之間。咁咧嗱，呢嚿豬肉我就已經醃咗1個鐘㗎啦，攞重鹽醃。因為如果唔係唔夠入味嘅，因為其實咧大家唔好想象啲鹽咧其實冇入得咁快嘅入味。OK， 咁然之後咧，我為咗煎完之後嗰嚿炸完之後嗰嚿豬肉咧唔好攣埋咧，我呢度戒咗一刀嘅。咁同埋咧我亦都係用鬆針就係乳豬針咧就插嗰啲豬皮嘅，等陣間會爆得更加靚。咁半油炸嘅泰式鹹肉佢個重點喺邊度咧？你放嘅時候咧，第一時間放咧就係用豬皮嘅方向放。先炸咗個豬皮先。哇！好勁啊！我其實咧話就話抹乾嗰個豬皮，抹乾個豬肉，但係其實都仲未夠乾，所以就咁咩啦。好啦，跟住然之後放咗豬之後咧，就收翻細火。咁呢個時候咧，我哋要係炸幾耐咧，或者煎幾耐咧，就係10分鐘。豬皮就要耐啲嘅喎。咁就嗰個其他嗰部分咧就要短啲時間嘅，因為最主要我哋要炸脆嗰個豬皮其他嗰部分咧就炸到佢基本上有表面乾水就 OK 㗎啦。哇！啲油滴到我塊面都係，彈到我塊面都係，有少少赤痛。咁都係嗰句我成日都講笑嘅未俾油彈過就點算係入過廚房咧咁唔同大家吹字啦，咁由得個豬皮係咁炸佢先炸到炸好，我再開翻俾大家睇下，再講一啲重點。好啦，大家咁咧就呢個鹹肉咧就已經半炸嘅形式咧就已經炸咗係20分鐘啦。咁咧就係豬皮嗰邊咧就炸咗10分鐘，跟住然之後咧就兩邊咧就炸咗係各5分鐘。咁而家咧我開機咧，主要嘅原因就係因為咧我最後尾就要爆呢個豬皮即係令到嗰個豬皮咧就爆到好似燒肉咁嘅脆皮。咁所以咧我就要開翻大個火佢。咁開翻大個火咧，大概係炸呢邊咧就係大概係炸5分鐘到，咁基本上咧就成嚿鹹肉咧就完成㗎啦。咁大家可以睇到嘅嗰個鹹肉嗰個色咧，其實都唔係好深唔係好深。咁其實咧就未夠新嘅。等陣間咧，我除咗係炸爆個豬皮之外咧，我亦都用最大火咧就係大概係每一邊咧就略略炸一炸佢，等佢個色深啲。咁嗰個瘦肉嗰邊咧我就唔會炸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基本上你翻轉兩邊側邊咧個油嘅時候，嗰啲油咧有一半係浸住嗰個豬肉嘅。
咁如果你再去炸嗰個瘦肉嗰部分嘅話，特登走去炸個瘦肉嗰部分嘅話咧，就會變咗鞋口，即係嗰個瘦肉就變成柴乾㗎啦。咁啊梗係唔好食啦。咁為咗要保持個口感咧，所以瘦肉嗰邊我係唔會炸嘅。咁嗱好啦，而家咧就係我咧就係將嗰個豬皮嗰部分啦咁就係開大火炸緊。咁嗱，我為咗要令到佢受到個均勻嘅熱咧，咁我又要撳一撳佢嘅。咁我呢個視頻呢一段咧，我就唔會我會唔會刪㗎啦。咁我就直接俾大家睇下呢個半炸嘅形式係需要有啲咩嘅技巧。咁當然你可以話喂，我都識晒啦，我唔需要啦。咁唔緊要嘅，有陣時候睇過下個人哋嘅嗰個技巧啊，或者個過程啊，你哋咧大家咧就會有新嘅想法。咁我而家檢查下先，哇！大家睇唔睇到啊？我用大火一逼佢，就即刻變成咁樣啦，即刻變成好似係炸呢個。如果太大火，佢出得好勁啊啲煙。太大火嘅話就熄一熄佢。咁啊抽一抽嚟隻鑊啦，咁就令到佢咧降一降溫啦咁其實咧，一般嚟講咁樣去炸，最後尾爆嗰個豬皮嘅話咧，其實通常嚟講大火咧1-2分鐘就夠㗎啦。都係嗰句説話，我次次拍親視頻，硬係就做唔出自己最佳水準嘅，好多時候都會過火嘅。好啦，跟住然之後大家睇下，我真係過咗火啦，有啲窿過籠啦，呢度中間係咪有啲黑黑地？大家睇下，咁其實咧個畫面就睇到好黑，但係其實咧係可以食得嘅，唔係話黑到食唔到嘅。好啦，跟住然之後炸另外一邊，而家個色咧就好靚啦，嗰個色就啱啦。而家大家睇唔睇到 ？OK， 而家你畫面睇到嗰個好黑嗰個部分咧，其實就唔係好黑嘅，唔係話黑到食唔到嘅OK， 而家咧油溫過高啦，所以我就要熄翻火啦。再俾大家睇下，睇唔睇到？係咪好似中式燒肉咁樣爆皮啊？咁點樣可以令到佢爆皮咧？就係其實同燒肉嘅做法一樣嘅啫，就係飛完水之後咧就插豬皮咁我相信做過德國鹹豬手，做過中式燒肉。大家應該呢啲耳熟能詳㗎啦，知道係點做㗎啦，熟手技工嚟嘅。OK 咁咧出邊咧好多嘅泰式嗰個餐廳啊，佢整嗰個鹹肉咧，嗰個皮咧就冇我爆得咁靚嘅咁所以咧香港人有個福氣就喺呢度啦，學嘅廚藝啊，中西都有，咁變咗世界各地嘅嘢都融匯喺同一笪地方嘅時候，你好容易會學到其他地方嘅技巧，然之後再玩一個 fusion， 然之後咧你分分鐘可以做得到咧，係比個原產地更加靚嘅一啲效果，更加好味嘅味道。OK 咁咧而家咧大家俾大家睇下呢嚿鹹肉咧，呢啲咁嘅色就啱啦，咁就 good fit 啦。咁啊再重複一次啦咁就係點做咧？就係豬皮第一時間落豬肉嘅時候，就係豬皮先炸5分鐘，細火唔好大火大火就死得㗎啦。細火5分鐘，跟然之後翻轉肉嘅另外一邊個邊個側邊然之後就炸5分鐘，跟住5分鐘之後再去翻去另一邊嘅肉嘅邊就炸5分鐘。咁基本上呢度夾埋就有20分鐘。如果大家心急嘅，其實咁樣嘅情況之下就全熟食得㗎啦。不過我覺得唔夠香口，咁跟住嚟點做呢？就開翻大火爆皮。爆皮要幾耐呢？爆2分鐘左緊，2分鐘以內。先頭因為我為咗要個視頻呢講嘢呢，我就超過咗2分鐘嘅，過咗火啦。但係當然呢個過火都仲食得嘅，唔係話太差跟住然之後呢
爆完個皮1-2分鐘之後，再兩邊就略爆。記住有一個重點就係、千祈唔好炸瘦肉嗰部分，瘦肉嗰邊，即係佢掂到油由得佢，但係你唔好正式去炸，因為瘦肉咧佢係喺你炸嘅翻兩邊炸嘅過程當中，因為有油已經有油掂過，所以佢都一樣係炸得脆嘅，但係就唔會好乾身。但係如果你係特登翻轉過去炸瘦嗰邊咧，就好容易乾身，就變成柴皮就唔好食啦。OK 啊，咁啊呢度處理鹹肉就基本個過程就基本完成啦。咁其實咧雞又話整好啦，啱啱我又聽到飯就已經熟咗啦，係咪？呢個係鹹肉就整好啦，跟住落嚟我稍為放一放涼，跟住然之後切肉絲雞啊，整埋個拌菜，整埋個雞汁，搞掂食得飯。哇！而家我講下都流緊口水。OK， 咁啊，等陣間下一個視頻啦，再見啊！嗱，好啦，大家咁啊，雞啊整完啦，鹹肉整完啦，飯啊煲好啦，咁泰式雞飯梗係最重要嗰樣嘢，梗係泰醬啦，係嘛？泰式酸辣醬啦，嗱，咁我而家已經切好咗啲芫茜㗎啦，咁咧就我俾大家睇下，其實咧我就一早已經打好咗㗎啦，咁呢個樽咧入邊裝嘅咧就係我3個月之前打好嘅泰式醬嘅醬底，咁通常咧我每一次食嘅時候咧就會再攞芫茜去開嘅。咁呢個泰式醬咧，佢裏邊有啲乜嘢咧？就有蒜頭啦，有香茅啦，咁好香。咁有蒜頭啦，有香茅啦，有青檸啦，有芫茜梗。嗱，記住係芫茜梗，唔要葉啊嚇。芫茜梗啦，跟住泰國鳳眼椒啦。呢個已經5樣啦，跟住然之後咧就跟住然之後有鹽啦，有糖啦，有醋啦，有魚露啦。有一樣嘢我之前都即係呢個視頻嘅前段我都提過啦。咁其實我哋好多時候會做一啲在地化嘅即係操作嘅。咁呢一嘢泰醬咧，泰式雞醬咧即係泰式酸辣醬咧，佢特別嘅地方就係加咗我哋中式菜入邊嘅一個好出名嘅叫做係普寧豆瓣醬。嗱，呢個唔係無中生有咁整嘅喎。咁我喺個視頻嘅前段咧，我已經解釋過㗎啦。我因為中意食泰式鹹肉雞飯，然之後咧，我而家我自己屋企整嘅係以呢個香港西貢小巴站入邊嗰條巷仔嗰條小食街入邊嘅一間叫做滿泰小食嘅味道去模擬翻出嚟嘅，還原翻出嚟嘅。咁而我食得出咧，佢哋係有落豆瓣醬嘅。OK， 咁當然呢個唔係好正宗嘅泰國做法，但係我自己個人認為啦或者我自己即係我食泰菜都食唔少，因為我中意食酸酸辣辣啦嗰啲嘢。咁咧，無論有幾正宗嘅泰菜都好，唔知點解時不時我又掛住嗰間小食街入邊嗰間滿泰，我翻去食翻碟泰式雞飯OK， 好啦，嗱咁介紹完個材料啦咁我會用文字咧去寫出嚟嘅，到底個配重係幾多，即係個分配係幾多，落料嘅比例係幾多 OK。咁我而家主要咧就係現場，當你要食嘅時候再開翻佢，要點做咧？好啦，嗱咁我有芫茜啦，係咪？咁芫茜咧就切碎，咁呢一次咧我就連芫茜葉我都要埋嘅，然之後咧我就加呢個泰醬落去。咁大家放心下，因為我有呢啲泰醬咧入邊咧有醋啦，有檸檬啦、青檸啦，所以可以擺得好耐嘅。咁而且咧，因為打呢啲汁太過繁複啦，咁所以咧我咧通常就係打定。咁而呢個泰汁咧有個好處喎，打定呢個泰汁有個好處喎，攞嚟做咩啊？攞嚟炒呢個生菜包嘅豬肉，哇！調味都唔使調
求其放啲鹽，放啲鹽落去嚇，略略鹹一鹹，哇嗰種香茅味啦嚇。咁啊當然如果你嫌個香茅味唔夠重嘅話咧，可以炒嗰個生菜包嘅時候都可以再額外去加個香茅落去嘅。跟住然之後嚇炒好咗之後撈埋個九層塔咧，哇真係哎呀！我而家講到自己流口水。嗱好啦，咁咧我呢度落咗大概4湯匙嚇，即係中式湯匙啊，4湯匙嘅4湯匙嘅已經打好咗嘅酸辣汁，自製酸辣汁啊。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要做乜嘢咧？我哋就要加隻青檸。嗱呢個咧就係一個飯碗啊，大嘅飯碗嘅份量嚟嘅青檸。跟住然之後擠啲汁落去啦，啊，擠啲汁落去啦。嗱，記住我哋打醬嘅時候咧，就即係打嗰啲太醬嘅時候咧，就唔好連嗰啲青檸核都擺埋落去喎。如果唔係苦嘅喎，我真係試過，我試過偷懶唔掂啊！但係如果而家咁樣現成撈咧，因為唔會打爛嗰啲核就冇乜所謂嚇。最緊要係物盡其用，將青檸入邊最尾嗰一滴汁，嗰滴青檸汁都要搣埋佢出嚟。嗱，咁啊一個青檸係一個飯碗。咁其實咧，因為我做慣，即係點講啊？入慣廚房啊，為免咧每一次個味道都唔一樣咧，通常我自己嘅做法就係試過嗰個份量啱啦，我就會將佢定量落嚟嘅。我就會將佢變成一隻碗啦，變成一隻兜啦，諸如此類，叭叭叭。咁每一兜每一碗咧，我就唔會話加多加少啦。OK， 好咯喎，嗱，最後一滴都搣埋落嚟啦。咁啊，覺得嗰啲青檸核難睇嘅就整走佢啦嚇。如果覺得冇乜所謂嘅就繼續保留啦。跟住然之後落白醋。咁咧嗱。而家咧，我香港就最普遍、最便宜嘅，梗係米醋啦。但係如果你喺外國嘅話，其實你可以用果醋嘅 ，OK， 白醋就得㗎啦。咁啊，最出名咩？意大利白醋啦嚇。咁佢哋都係果醋嘅一種。好啦，落幾多咧？1湯匙、2湯匙、3湯匙、3湯匙白醋。跟住然之後落咩咧？魚露啊，泰菜冇魚露就唔係泰菜啦，係嘛？1湯匙、2湯匙、3湯匙啊，唔夠，咁啊補翻少少啊。OK， 好啦，咁啊基本上嗱要落嗰啲就落晒咯喎，跟住然之後要落糖啊，記住啊，落咗咁多醋，糖要落幾多咧？落翻3羹、4羹嚇。咁你現場咧就試味啦嚇，啱唔啱？即係你哋大家即係先頭你見我落嗰啲比例啊，落嗰啲份量啊，咁啊大家現場就試下啦嚇，試即係自己調到自己啱為止啦。咁我自己即係我習慣係咁嘅味道，咁嘅酸度，所以揾匙羹咁難嘅喂。我屋企冇嘢多，啲餐具真係多到不得了，地方又細，但係要擺咁多嘢，唔理啦，用呢隻啦。嗱，跟住攪勻佢啦。睇個色水應該魚露落唔夠啦，試下味先。好重魚露味，都夠啦。OK， 好啦，嗱咁啊攪勻佢啦，因為嗰啲糖都仲未攪勻，咁啊攪勻佢啦。咁咧呢個泰式酸辣醬啦，係可以用嚟飲呢個蝦刺身啦，都得嘅啊。
亦都可以正如先頭所講，可以攞嚟炒呢個即係原始嗰撇醬啊，即係呢撇醬咧就可以攞嚟炒呢個係生菜包嘅豬肉嘅。好啦，咁啊呢個汁就撈好咯喎，啊跟住然之後咧要抹翻乾呢啲地方。好啦，嗱咁我亦都切好咗啲青瓜片，等間我嚟餸飯嘅。咁基本上所有嘅材料備份啦，所有嘅即係所有該做嘅嘢都做晒啦，而家就開始準備搣雞切肉裝飯食。唉，又流口水。好，等陣間切好咗之後俾大家睇下。好啦，經過一段繁忙之後咧，終於整好啦。大家睇下，我呢個泰式鹹肉正唔正啊？顏色好唔好啊？咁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就咁攞鹽醃嘅啫。咁至於個程序咧，先頭個視頻已經解釋咗啦，咁我就唔再長氣啦。如果唔係又俾人投訴我長氣啊！咁我想俾大家睇下我啲雞嘅成色，覺得如何啊？係咪同出邊燒臘檔賣嘅雞係一模一樣色啊？嗱，其實咧我呢隻雞咧，大家見到嘅有部分雞胸肉外露咗出嚟，咁咧一睇就知道唔係上等雞嚟噶啦，冇錯啊！我窮啊嘛，我哋窮等人家港燦啊嘛，咁所以咧我梗係唔會食計雞啦。喂，大佬成200蚊一隻嗰啲鮮雞咧，咁嗱。其實大家可能會問，喂，咁我用咩雞係最好啊？咁樣嗱，咁我唔講外國啦，外國可能咧就比較少呢啲中國雞賣，咁多數都係巴西嘅白雞，其實一樣得嘅，只要佢上咗色就得噶啦，大不了你覺得佢唔夠黃咧，落重少少黃薑粉嘅啫，只要有雞味嘅 OK 嘅，咁就一般嚟講咧，嗱以香港嚟計啦咁其實雞咧可以最平去到。即係唔講緊批發價，講緊可以買到嘅最平可以去到30蚊一隻，嗰啲所謂嘅芝麻雞，亦都有貴到200蚊一隻大扇雞，咁當然佢就大隻好多，肉厚好多嘅。咁中中挺挺嘅有清遠雞啦，有呢個係海南雞啦、湛江雞啦，呢啲就比較湛江雞又比較推薦嘅，因為如果你唔中意食肥嘅話咧，湛江雞嗰啲肉係比較實啲，同埋比較冇咁肥嘅。形形色色嘅雞，你中意點整都冇問題。關鍵係先頭個視頻裏邊咧，點樣起嗰個白汁白滷水，然之後點樣去上色，點樣去調味。只要你做好呢部分咧，其實除咗口感之外，個雞味唔會即係話天同地嘅分別嘅。都會係食得落口嘅，咁當然貴價雞自然有佢貴價雞嘅道理啦。你唔可能攞隻30蚊嘅芝麻雞同200蚊嘅大扇雞走去比啊嘛？啱唔啱啊？喂，肉質又唔一樣，口感又唔一樣。喂，大佬芝麻雞你整得唔好嘅，分分鐘回口嘅。OK， 我只係想解釋，你用咩雞唔係一個問題嚟嘅。OK， 嗱咁我。大家咧喺 Facebook 裏邊咧，成日見到我整雞係咪？成日見到我啲雞好金黃色㗎係咪？喂，大佬，我唔係靠後製㗎，我真係原先滷出嚟就係咁樣，浸出嚟就係咁嘅雞嚟㗎啦。即係有陣時候嗱，我咧其實咧就想偷懶嘅，可以偷懶嘅，喺街市買啲白切雞翻嚟咪得咯，使鬼自己走去浸雞咩？嗱。我真係試過成日偷懶嘅，但係個問題在於咩咧？個問題就係在於煮嗰個油飯。大家先頭都見到我落咗係咪浸雞嗰啲湯啊？浸雞嗰啲湯你唔好睇小佢啊！哇，嗰種味咧同你煮飯嘅時候落雞粉啊，落呢個係即係其他嘅調味啊，係完全唔同味嘅。等陣間翻嚟我個仔咧，我啲仔女佢就食得出個分別㗎啦，咁 OK，咁所以點解今日我特登整到咁煩要自己浸雞？個原因就我想攞佢啲雞湯嚟煮呢個油飯，
嚇。咁前前後後啦，咁就呢個咁嘅菜式咧就我用咗3個鐘。咁其實如果排除咗我偷懶啊，排除咗我呢個係掛住講嘢啊，排除係我做其他嘢，因為其實我煮一餐飯成日都走咗去做其他嘢嘅，所以鬧鐘對我嚟講好緊要。排除咗之外咧，2個鐘頭到就有得食㗎啦。不過都仲有個問題嘅，因為點解咧？如果即係你浸完雞之後嗱，其實我放咗差唔多成個半鐘頭嘅，等佢即係喺出邊吹風扇嚇。雞如果太熱去斬嘅話，佢甩皮甩得好緊要嘅嚇，會縮皮嘅，咁啊唔靚啦。咁另外咧，你燒肉又好，如果你馬上即係一煎完之後，一炸完之後即刻斬咧，熱係唔使講啦，你隻手受唔住啦。亦都斬出嚟咧，個賣相唔係咁低啊，係啦，咁我俾大家睇下呢個鹹肉整完之後係咩樣嘅嗱？中間大家睇到都應該仲有啲濕濕地嘅，但係兩邊咧就好脆嘅咁再一次俾大家睇下啦經過我先頭視頻所解説嘅咁樣做呢啲鹹肉呢個爆皮係同脆皮燒肉個脆皮係一模一樣嘅嗱。咁我走去食地道嘅即係泰國鹹肉咧，佢有個弊病就係佢啲豬皮好韌。咁當然佢擺得耐係一個問題啦。另外一個咧就係佢冇我爆得咁靚咯，因為我呢啲豬皮咧爆完之後，起碼擺住5個鐘，即係冇濕度唔改變。溫度唔改變嘅情況之下，我擺5個鐘都仲脆嘅。OK， 好啦，嗱咁基本上嗱，即係俾大家睇下呢個切好嘅青瓜啦，呢度2條啦我本來就先頭視頻就切1條嘅啫，但係諗一諗唔係喎，青瓜啲人都中意食嘅喎，所以切2條啦。打好咗個汁啦哇滿，成日出去食咧，你知唔知啊？我出去食咧，食雞飯咧，人哋就1碟雞汁，我咧就要2碟雞汁。我成日都同個仔講笑嘅，我話我喺屋企整白切雞，同埋咧整泰式雞，最好嘅地方係乜嘢？我中意要幾多汁都冇人理我，唔會俾人瞟2眼啊嘛，係嘛？掘2眼啊嘛大家可以如果有時間即係放假嘅，即係得閒嘅，講真3個鐘頭煮一餐飯唔係好過分啦。即係煮好少少食嘅，你有對食有要求嘅，3個鐘頭唔係好過分。大家都知啊，入開廚房都知㗎啦。其實炒嘢就可以好快，最主要就係斬瓜切菜備料嗰下功夫先至耐嘅啫。OK 多謝大家終於容忍，我都唔知道而家拍到即係個視頻咧拍到幾長㗎。因為今日其實係雖然話就話係一樣，即係一個菜式咋，不過其實係整咗3樣嘢出嚟嘅。3樣嘢時間有幾長，我真係不能想像。OK 肚餓啦，食飯啦喂，拜拜。唉，真係唔得，要再影多陣先，俾大家睇下嗱。咁咧呢個咧就係完成品啦。俾大家睇下油飯嗱，先頭咧我特別提到嘅。咁就油飯咧，俾多少少油啦，同埋咧要1比1嘅，就算新米都係1比1嘅份量。咁大家睇下嗱，係咪煮出嚟係咪好爽啊？而家粒粒分明㗎，真係要咁樣食。跟住然之後，呢碟汁就係咁嘅賣相啦。咁諗起我可以食3碟汁一碗飯，正。咁俾大家睇到啦，嗰個賣相就係咁樣嘅。咁同埋咧本來咧個油飯就應該仲可以淺色啲、黃少少嘅。咁但係因為先頭我炒個蒜頭咧就深色咗少少，咁所以咧就個飯連帶個飯都係深色少少。但係點講咧？雖然我而家未食，但可以想像嗰啲飯好好食真係去食飯啦！多謝大家終於睇完啦拜拜。